大家好啊！點解馬鞍山咁多屋苑今次我要介紹迎桃灣呢？因為迎桃灣佢比起其他新港城啊、海柏花園嗰啲廳係比較大少少嘅。如果呢個屋苑嘅話咧，如果有小朋友就啱晒啦，因為佢個廳咧係真係比較大嘅，亦都有好大嘅活動空間俾小朋友去活動啦。咁同埋呢邊咧，如果你講交通嘅話都好方便，佢行6分鐘到就可以去到市中心嘅啦。咁我哋不如大家一齊過去望下個單位先啦。我哋一入到嚟門口呢一度咧，已經係一個客廳嚟㗎啦。個客廳嘅位置咧都比較寬闊。咁呢邊咧，咁亦都可以做個飯廳啦，同埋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擺嗰啲安全墊咧去俾小朋友去玩嘅。咁我哋而家望下個廚房先。廚房咧，業主就做咗個白色嘅櫥櫃。去做翻個配襯啦，咁呢個咧亦都唔係原裝嘅櫥櫃嚟嘅，業主係有花心思去做過嘅。如果家庭客嘅話咧，有一個挑剔嘅位置咧，就係因為業主咧佢比較少人住，咁係將2房打通埋1房嘅。咁但係如果就算你間翻1房都唔難嘅。呢條海濱長廊係咪好靚呢？喺頭先個屋苑迎桃灣行過嚟只需要3分鐘。如果有興趣就即刻 call 我啦，拜拜。